而家咧，我哋將呢個咧混合咗落嚟先。幫我混合佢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攪勻佢啦，將佢搞到有咁混得咁混。我哋薄薄地一層咧，就將呢啲嘅塑料咧，就將佢平鋪咗喺呢啲架位度先。係用紙板咧就最好噶啦，之後個紙板咧掉咗佢就得啦。咁咧嗰個窿咧，我哋都要需要填充佢啦。我而家咧嘗試下啲海上作業咧，啲膠咧就乾咗啦，已經。嗱，雖然有啲色，之後可以游翻去嘅，其實不過喺裏面咧我都唔打算咧睇唔到嘅位置咧做咁多嘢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將咧呢個鉸口咧，呢個鉸位咧就揾螺絲去連接翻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將呢度啲螺絲咧起翻晒出嚟嘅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咧，雖然佢好實睇到好似好好，但如果唔係咧就安裝唔到㗎，因為嗰個門咧係內反嘅。咁亦都呢個位咧唔係好受力，就用唔到電鑽嘅。我哋一個咧都係咁做啊。好彩咧，啲螺絲係冇壞嘅，仲起到嘅。呢啲成日用嘅水梯咧，個門架成日時開時閂咧，其實就好容易好燒嘅。出嚟噶啦，係。呢個喺呢邊係啦咁樣去係。咁而家咧我就嘗試下安翻啲螺絲個窿好啲。咁咧喺呢個位咧係要擠少少玻璃膠落去嘅，擠咗咧我哋先轉入去嘅。咁擠少少落去得噶啦，唔需要好多啊。咁咧兩邊都擠少少啦，將嗰個即係而家係俾翻大家睇嘅個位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將嗰一邊咧都係咁樣係。咁啊最好就準備一塊布啦。咁因為我都事關好少做呢啲咁嘅嘢，真係牛刀小試嘅啫。而家咧就收翻啲空螺絲啦。咁兩孔螺絲都係咁樣收嘅。未收之前咧就擠啲玻璃膠，咁啊等佢防水同埋穩固啦。咁擠好咗大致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都冇諗住點樣去美化佢，因為佢嗰個位都係唔係好明顯嘅咁樣。咁就 OK 啦。咁啊剩翻嗰啲咧就抹下佢啦，乾淨啦。咁大致上咧已經係完成。而家咧已經係收好晒啲螺絲噶啦，咁換喺船體啦、呢個架位啦，或者係呢塊板水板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將佢放嚟 ，OK 嘅，將佢咧再開翻，咁應該都好實淨噶啦。